係。咦？有啲見感冒啊嘛，天氣又驟暖驟冷咁樣係咪？有啲大家身體健康嘛？係啊，最近天氣真係驟變啊！我想講係啊，所以大家要小心身體啊，係啊，唔好以為今日暖少少啊，掉以輕心㗎啦，你啊，係啊，即係例如我咧就係病咗，唔知係康復期間啊，你明唔明啊？康復期間係啊，係咩？係啊。頭先唔係咁講嘅喎。係咩？唔係咁咩？唔係咁樣。係啊，今日把聲沙沙地，唱得唔好，康復中冇錯啦，係啊。但係唔緊要，我哋咧冇俾佢停就得㗎啦。我哋 keep 住副偈去高咧，咁就冇事㗎啦。跟住落嚟咧，即係雖則話我哋唱嘅日文歌啊、英文歌咁樣樣啦，係啊。但係我哋跟住落嚟呢一首咧就韓文歌嚟嘅。係咪 GJ？係啊，冇錯，唔係 GJ 嚟啲 friend 啦，係。有冇聽過一對女子組合叫 Twice 啊？Twice 啊，你暴露唔到秘密啦 ，Twins 乜鬼啊？係啊 ，Twice 係啦，咁咧 Twice 咧有隻歌咧，上年應該係好出名嘅，係啊，就係兩個英文字母嘅，有冇聽過一首叫 TT 嘅歌咧？係啦 ，TT 係啦，雖則呢首韓文歌相當之出名，但係本人咧由於咧都係唔識講韓文嘅，咁我唯有咧唱翻呢個日文版，冇錯，係啦，所以我哋跟住落嚟呢一首咧就係一個韓文歌嘅日文版，你就話係嘛？唔係咁都係一首韓國人創作嘅歌曲啊，係咪先？咁你唱 Ivy